琴日已經試過一次㗎啦，呢一個係拋圈圈嘅比賽，個名叫做雙拼對戰兔貓貓。咁咧兩邊就一隊有2位成員啦，咁啊表姜一隊啦，我冇輸隊啦。琴日我哋輕鬆贏。琴日 Stanley 有冇練啊 Stanley 完全係我尋日讓你哋，我係睇你今日點琴日係先。讓嘅。喂，如果今日咧嗰個位置有少少唔同嘅。我有啲唔同嚇。係啦，今次近啲嘅係啦，有少少，因為個角度轉咗咧，希望可以增加個難度，係啦，即係再難少少嘅。咁咧，大家就喺同一個位置梅花間竹，好似射12碼咁樣。輪流啊係啦，輪流就一人掉一個，一隊掉一個。咁咧計分方法咧，再有啲唔同嘅，圈中普通嘅貓1分，圈中自己隊嘅貓咧就再加1分，就計2分。你中咗啦。希望咧就中到自己嗰隻招風貓。OK。唉，咁仲衰，輕鬆啦。喂，咁即係唔好講廢説話，可能你一嘢全部中啦。有冇諗過 OK 嘛？你讓啊嘛，你尋日。你係邊隊先啊？使咪？嗱，而家俾你一人掃1圈先，一人掃1圈，練1圈先好冇？練邊度開始教㗎？係唔使練啦，直接嚟啦。接嚟啦，琴日嚟咯。OK。琴日數唔夠咩？琴日好遠啊。 OK。咁我哋係呢個位開始啊。係啊。喺邊度啊？梅花間竹嘅，阿張掉晒。之後嚟咗，你哋一個跟我哋一個啊嘛。跟住係一個 Eden，就係4個輪流咯，即係如果阿張開始先就，哇！呢個角度有啲難喎。呢個角度一嘢就飛咗去。唔好咁快戴頭盔住，得嘅係嘛？嚟啊！嚟啦！預備。第一個有最難，哇！咁認真啊要。有啊，喂。係OK。睇啊你！冇問題。Stanley會。咁樣人㗎，係啦，工作人員咧係有講到嘅，只要咧嗰個圓圈個直徑係圈到隻貓咧，都係計分嘅。好，表姜隊先得1分啊！ OK，試試佢。OK，熱身啫。後追。OK，後追。嗱，所以 Stanley 依家勁啊，熱晒身㗎啦嚇。喂，哇！呢邊俾 Stanley 一招手。好，哇！中咗全家福，所以得2分啊！點解要讓喂，8分真係有練啊嚇！點解要讓啦？而家領先啊，3-0啊！好認真我哋。好，要後追啦。喂！嗱，力度啊好有㗎啦，大鑊。好姜，輕輕一拋。大鑊。好啦，想去到台下俾工作人員係咪？好，阿張又嚟。嗌係咪有加成咧？OK。咁好悶喎。贏到悶啦係嘛？再嚟得唔得？哇！好玩㗎。再中全家福，再得2分，而家5分領先，係啦。 OK，有一追嘅。中自己咪得啦，OK 啊？係，哇！中到我嚟嘅。追一追先。呢個係多運動嚟嘅。係啦，得1分嘅。你真係運動好重要，所以中咗先。阿張啊嘛。追啊！讓一讓先啊，好，跟住冇啦。就會好啊！跟住小生命再出翻嚟 Dream out 啊！呢個叫。OK。好，哎呀。都要俾啲面大家啦。用完啦。啊中。好，睇下點啦，係咪有策略啊？依家，喂，哎呀。好，阿姜再輕輕一拋，跟住你試下細力捨棄一切啊！有。哇！好運啊今日。喺好 easy 嘅招風貓嗰度掠過咗，唔緊要 ，Stanley 再嚟。哎呀！呢度。其實喺上面啲佢上追啦，要認真要追啦。好，認真啦，而家真係嚟啦。OK，冇問題。你哋大鑊啦！你大鑊啦！你中到一個。你哋練定拉定筋啦！
分啊！哦，冇啦。OK，我將會派出姜濤，放心。OK，喂，佢好心急喎真係。可能依家睇翻表演賽嚟個遠嘅賽，嚟。不如試下你由呢度如果中嘅話，送俾你，我哋就算。係啦，如果你呢度嘅話，直接俾你。係咪丟咗？係咪丟咗？我哋呢個4個成歡喜，我心。好 OK。中咗一贏啊！嗱，呢度中，求其得後面一個啦。哦，俾掌聲佢哋啊！我都想你中啊！大佬，你知咩叫洋菜？誒大鑊啦！準備啦，而家加油！等咗好耐啊！爹哋啦，跪低，我冇錯，手啊嘛，同埋你都累到我咩啊？真係點會啊？幫你拎住啲咪，幫你拎住。好話雙輕啊，陳日。你拎住，幫你拎住。有冇啲咩想講？你咧？希望安全。你唔使緊張㗎。你諗到點上未啊？你唔好 pull up，你要真係所有力聚晒落去，仲要日日飲落去。喺後面。哇！好跳皮啊！影相喎，影相。OK。好腰好今日啊 ！Let's go。啱啊，繼續喐下啱㗎啦。哇！再行埋添啊！好，右邊嘅朋友，好到右邊啦，拎埋去右邊啦。哇！OK，哇！寬容啲啊，姐，你寬容啲。OK，可以啦，好，唔該晒，喂。一啖汗。哇，出汗喎！係咩感受咧？而家係做完一 part 健身，我 feel 到大髀炸裂。勁啊！熱晒身啊，而家。全身嗰我哋有乜玩啊嘛？唔係你私底下嘥啤，然之後就叫佢哋抬轎啦。勁啊 OK，我哋再一次俾掌聲幾位啦，好勁啊！聲已經好明顯留咗一手啊，頭3圈全部得分。OK，咁啊，今次呢個表演賽完成啦，耶！係啦，我哋再一次俾掌聲佢哋，然之後我哋有請 Eden 留低，另外3位喺後台休息，之後再見。拜拜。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。個肌肉係咪收緊晒個 core 啊？哇！有啲想暈啱啱。使唔使飲啖水先啊？要定一定啊！真係好似做完一 part 運動咁。有啲喘氣啊！見到大家咧係，大家都會喘氣同心跳加速，係好正常會發生嘅事嚟嘅。咁又有一個同 Miro 見面傾偈嘅時刻啦。咁啊飲咗水先，表演咗飲水先好冇？因為呢個都緊要。好啦，OK。咁啊，你身為呢個網癮少年啦，咁啊，有冇一啲喺網絡上同Miro 互動，你覺得係好過癮嘅經驗可以分享？過癮嘅經驗都有嘅，即係近期即係呢個 Threads 好流行啦，咁其實都可以睇多咗好多大家嘅一啲資訊啊，或者一啲大家嘅 comment 啊，或者大家有時我覺得大家好得意，有時會整一啲好搞鬼嘅嘢，咁我有時可以見到啲 comment 又可以留下言，呢種活動都好得意嘅，即係可以同大家嘅即係好似即係大家可能未必 expect 我會睇到定係點，但係我都可以喺下面同佢哋搞下 gag 啊、玩啊咁樣，我覺得呢個溝通模式係即係以往可能 IG 或者咩我哋又真係唔會咁樣去做，冇咁容易個演算法派到俾你。係啊係，咁所以都呢個我覺得近期比較好玩。咁譬如見到一啲嗰啲 meme 圖咧、改圖咧，會唔會都有經驗到大家嘅創意咧？啊都有㗎，都真係有㗎。我之前好似 po 過一個我自己喺韓國嘅時候跳起咁樣嗰張相，即係叫大家幫我 P 啊，有火箭啊，又去太空啊，
跟住又變咗條薯條啊，即係就覺得我啲 fans 都幾有創意。係，咁即係未來如果有類似好有可塑性嘅圖，都歡迎大家去發揮呢個創意，做呢個 P 圖大師嘅咯。歡迎啊，歡迎啊！我會去留下言啊。OK， 演算法係會派到俾佢嘅，我係一個網癮少年嚟㗎。OK， 睇到好多大家喺度講嘅嘢，冇錯。OK， 咁啊喺呢個時刻同 Mirror 嘅距離咁近，有啲咩説話想同佢哋講？年度嘅難得嘅時刻。今日第2日啦，咁啊多謝大家即係呢2日都出席嘅每一位 Mirror 啦，好衷心多謝你哋每一位。我覺得琴日都令我印象好深刻嘅，即係經過咗琴日之後，因為琴日都長時間啦，大家喺度可以見住大家有每一位 Mirror 去答謝咁樣。我覺得之前上年都有講過，即係關於充電呢樣嘢。咁我覺得今年都係有一種好充電嘅感覺，即係經過琴日，即係雖然講真係好攰，即係一完咗翻去之後，哇！成個身好似散咁樣。但係即係雖然生理上好攰，但係個心靈上嗰個滿足同嗰個力量係好大嘅。即係我相信唔止我相信每一位都會係，就係即係真係親眼見到你哋每一位，然後聽住你哋同我講嘅每一句説話，即係琴日好多人同我講加油啊，我要支持你啊！即係見到大家對我嘅眼神，見到大家對我嘅嗰種真誠，嗰種衷心嘅祝福。好多時大家講我都覺得好感動，即係覺得好似阿媽啊，即係好似屋企人，即係好似大家好似會擔心我，或者會點樣，即係不斷俾好多力量我，希望。所以即係呢種大家嘅互相俾力量，大家呢種支持，我覺得係好珍貴嘅。咁所以十分之 enjoy， 好多謝大家每一位。所以希望今日大家都 enjoy， 同埋多謝大家一直對我哋 Mirror 嘅每一位成員嘅支持，一直嘅不離不棄。所以好感人，好開心遇上大家，多謝。咁難得有呢個，全部都係一家人。